好，今次咧媽咪教整一個好簡單嘅肉碎炒蛋，我覺得好好味嘅，好容易整，好有營養。你愛嚟送飯就得啦，可以擺喺意粉個面又得啦。送呢個麵包又得。OK， 好簡單嘅。咁你買一包肉碎，5蚊、6蚊、7蚊、8蚊是但啦嚇。你整一次起碼食4、5餐啦。咁預備定6隻雞蛋。咁而家首先講點樣醃啲肉碎先，就用 cooking wine 啦，少少酒。你見到媽咪用嗰隻咧係嗰啲湯羹嚟嘅 ，OK， 唔係沖咖啡嗰啲嚇，大少少嘅。跟住呢個生抽，又2羹，老抽，又少少。跟住咧就蠔油，1大羹蠔油，跟住咧就少少糖，少少鹽，少少白胡椒粉。其實呢味餸咧 ，Helen 整俾嗰啲 housemate 食都得嘅，因為唔會太貴啦，肉碎好平嘅啫嘛，係咪？你買大盒啲，細盒嘅買2盒就得咯。2盒都唔得，你嗰度咁多人，我諗你大概預佢4個人1盒到啦，照計啦嚇。啲份量咧，你照成個 multiple 你自己計。好，咁而家撈勻晒嗰啲調味料，跟住咧就醃佢5分鐘、10分鐘先，等一陣先。OK， 咁我哋一撈勻晒咧，等一陣，陣間再講。好，咁而家將啲蛋咧就打落嗰個碗嗰度啦，跟住落少少鹽，跟住發勻佢。嗱，我哋呢個成兜嘢嘅份量咧，你大概係，我覺得係5個人到啦個份量。咁你咪照成咯個 multiple。譬如你要整20個人嘅，咁你要4倍。OK， 自己計數，發嗰啲蛋。好，而家呢啲肉碎已經醃咗10分鐘，咁樣燒熱隻鑊，落啲油，油可以多少少啦，容易炒啲啦。咁啊，將嗰啲肉碎倒落去炒。個步驟咧就係炒熟啲肉碎，最後先落蛋。咁炒肉碎好快熟嘅啫，我諗料佢5分鐘已經熟晒㗎啦，係咪？我估嘅咋，唔知啊。一陣間你哋自己睇翻嗰個鐘數嚇。我而家呢度唔 cut 佢。太厚啊，太多。媽咪呢個咧係好大盒嘅，係你哋平時買嗰啲2盒咁滯6蚊1盒嗰啲嘅，差唔多2盒嘅。OK， 而家唔知有冇6蚊1盒咁平，我唔知啦。尤其是 Helen 嗰度咧，Downtown Ottawa 啲嘢貴嘅。最好唔好一餅嘢，最好係一粒粒，但係呢個冇咁理想，因為太大盤。炒炒下佢會變一粒粒㗎啦，一路篤佢啦，陣間。炒好耐嘅，起碼10分鐘。因為我想炒熟晒燶晒。有少少香味醃肉嗰啲。你個羹背後黐咗好多。唔該啊。
一路都係大火嘅，彈到真係都係嘅，如果咪有排熟。最理想就一粒粒，都唔好黐住。我見到佢轉色以為熟啊，生到無論。炒到冇水為止乾啊！呢個係最耐嘅步驟。炒到乾最耐。開始一粒粒啦，唔一餅嘢啦，但係太出水，唔可以有水就倒蛋嚇，一定唔可以。即係炒耐啲，炒到佢乾。係啦，冇錯，一路炒到佢乾。炒到手痛、手腕都痛為止嘛。因為你一路要剁開佢，你至於一餅嘢又太大嚿，你唔想咧碎啲。今次啲肉會唔會太多？因為想大量整，就倒啲蛋落去嗰個蛋餅，急唔急啊？太多水啊！因為個肉自己會出水嘅，唔係頭先嗰啲豉油汁嚟㗎嘛。係當然有啦，咩 mix 咯。炒到佢乾身咧就好味好多，因為你倒啲蛋落去，即係同啲水一齊啊，好難食。熟就死。OK， 頭先咧就停咗嗰個攝影機，停咗7分鐘。咁媽咪咧而家結果炒到佢乾晒。你見到咧冇晒啲 juice 啦，咁就啱啦。頭先到而家你係7分鐘嘅，咁而家咧媽咪咧就話差唔多啦，乾乾地冇乜水嘅。OK， 咁而家咧可以就嚟倒蛋落。見到咧，而家好似有少少一個棘咁樣嚇，反一反佢。咁我諗反一次漚佢2分鐘、2、3分鐘就得㗎啦。啲蛋因為好快熟嘅。
好，咪漚佢一陣。嗱，完咗咧嗰個製成品就係咁嘅。咁你整飯盒，你咪整啲飯，跟住整一劈上去，或者意粉 ，OK。咁你自己一個整咗咧，可以食4、5餐、5、6餐噶啦 ，OK。你如果 Helen 煮俾人食咧，你咪照成個 multiple 咯，一人起碼咁樣啦，係咪多少少都唔怕？咁啊，加少少 steam rice，加少少西蘭花咁 OK 嘅。好，講住咁多。